我又嚟食大家又愛又恨嘅唔臭嘅臭豆腐，都係10蚊啊！無論係白色、黑色、灰色，全部都唔臭嘅。咁如果唔臭，我食臭豆腐做乜嘢啊？長沙嗰邊已經開始逐漸唔臭㗎啦。老實講一句啊，今日專嚟到沙灣食唔臭嘅臭豆腐，即係嗰啲臭臭黨啊，食到希望成嘴好似個屎坑咁臭嗰啲，好似我咁樣樣，佢哋係接受唔到唔臭嘅臭豆腐。到啦吓，嗱望到啊，沙灣人民嘅鬆弛感啊，4點零鐘咋，坐到冚一冚啊，唔使做噶。你好，歡迎光臨，兩位啊！我哋今日就係嚟 all in 晒佢呢6隻味，佢最出名嘅咧就係佢嘅雪糕臭豆腐。好似阿芬啊，朋啊，冇乜柒都話分前啊分後啦，你個世界係咪得男人嘅啫？我要一杯招牌甘蔗嘅，一杯油甘嘅臭豆腐，全部 all in。OK， 要咩辣？我哋有小辣、中辣、超級辣。辣啦！甘蔗檸檬茶係真係用真嘅甘蔗去做嗎？冇錯，就係真材實料，絕無花假。即係其他地方其實係冇呢種甘蔗嘅檸檬茶㗎嘛？呢個係廣西嘅甘蔗檸檬，佢會特細條啲同埋硬淨啲，可以打死人嘅。咁你試下打死我啊！唔得。等我問你阿球，你搞全廣州有咁多間臭豆腐啦，有邊個可以係你對手？所有都係我嘅對手。嗱，佢老豆同我講嘅，佢話全宇宙所有好食嘅臭豆腐都喺街邊嘅，開入鋪頭嗰啲全部都唔得嘅。太乾淨，所以我哋就要跳出嚟咯，標準化咗，乾淨咗，係冇先。因為佢冇咗嗰種地溝油嗰種味啊。所以我哋唔係食地溝油噶嘛，點食啊地溝油？即係用大豆油，不過我哋會加我哋嘅老油，所以會比較香。我想問你哋啲豆腐係咪唔臭㗎？其實係啊，唔臭嘅，因為你臭嘅話，你會俾人投訴。你做臭豆腐，如果臭俾人投訴，你會影響到街坊噶嘛？咁如果唔臭，我食臭豆腐做乜嘢啊？長沙嗰邊已經開始逐漸唔臭噶啦。其實我哋都係由細到大食住臭嘅臭豆腐大嘅喎，你唔驚話你哋呢啲唔臭嘅就唔受歡迎咩？都要顛覆下嘅，日日都臭肯定唔得。呢個係我哋廣式臭豆腐嘅原因。我先試下呢個先，呢個係廣西風味湯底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個豆腐雖然係唔臭，佢脆，佢鬆化。我呢個係全部冇蒜㗎，食得出人哋嘅湯底非常之濃。我係第一次食到呢一種湯底咯。呢個係雞湯味㗎。你好食嘅臭豆腐離唔開蒜、辣、臭同埋街邊嘅油。佢而家冇用地溝油，其實佢已經拋棄咗臭豆腐最靈魂嘅2個味道。佢呢2個湯底啊，真係別具一格，很乾淨。佢嘅乾淨令到我覺得佢十分之安全。所以你可以見到好多家長啊，都會帶小朋友嚟食。如果俾咗你睇過，我阿媽講：媽，我中意臭豆腐啊！我阿媽先同我講咩？快啲去死啦！岩燒醬汁豆腐。非常好食，你望下佢裏面好滑啊！佢個底係山水豆腐個底，喺度食呢啲豆腐啊，第一下真係衝入我腦袋嘅湯比較濃，味道比較好，3就係乾淨。咁我以前細個成日都唔知臭豆腐攞咩做，以為就攞屎浸。係咯，呢個就係黑豆腐。好辣啊！太辣啦！我俾埋條命你啊！佢呢個黑色嘅反而好好食，真係好好食。同佢呢一個麻辣湯底好辣，好香。除咗冇嗰種傳統嘅臭味之外，其實入到嘴係有差唔多嘅味㗎。呢個係冰淇淋豆腐，睇上去就脆好多嚇。好好食，佢同呢一個一樣啊，都有啲山水豆腐咁嘅底，真係好滑呢個豆腐，好好食。這個是黃皮味。呢個油甘味嘅，油甘味太好飲啦！佢呢度2杯嘢，所有都係佢哋自己真材實料咁整㗎。無論係呢一個黃皮定係呢個油甘，我話俾你聽都係鮮果炸出嚟，做得好好啊！首先有蔗嘅甜啦，然後跟住佢黃皮好足料，但係佢唔苦。油甘同埋呢一個黃皮和非常呢個係甘蔗啊！佢會比我哋平時飲嘅檸檬茶要甜咯，而嗰種甜係因為蔗。麻醬咁我哋今日爭幾錢啊？我哋今日總共食咗5個臭豆腐，同埋叫咗3杯嘢飲嘅，最後埋單91蚊。其實老實講，即係佢哋呢店啊，佢哋已經擺到明，佢係一定唔會開喺我哋市中心。如果開喺遠少少去沙灣呢啲地方嘅話，佢就可以平啲，但係佢哋個料係靚啲咁樣。佢哋有好多間店㗎，唔一定係嚟沙灣嘅。只不過沙灣呢間咧係我上網睇過話，佢哋係人情味最濃嘅一間咯。一齊嚟！你一試你就會知道嗰種神奇嘅感覺。過到呢個過程，佢係香味加臭味。唔好意思，我冇認真聽你講嘢，因為你而家呢個樣好似皇后嗰塊魔鏡裏邊嗰個人仔啊，同佢一模一樣樣。